啊！一早嘢成屙尿啊！老豆想瞓下啊！老豆想瞓啊！一早就走嚟屙尿，點解？唔落啊！漲潮一早，白師仔啊！琴晚有啤啤未啊？啊，啤啤走出嚟啊！哇！一早聽住海浪聲啊！哦，咁啊，本來諗住今日落雨嘅，點知今日冇落雨 ，OK 啊！咁啊係信號唔好啫，信號唔好啊攞到個星鏈啊，攞到個星鏈就 OK 嘅，咁就即係起碼可以俾我哋上下網啊，睇下 YouTube 啊咁啦個星鏈啊真係露營啊 OK 嘅，不過即係你要成日去咯，70蚊一個月應該 OK 咯。